首先，我哋需要準備一個唔用嘅紙袋，然後將其中一面剪出嚟，再畫上我哋鍾意嘅圖案，就可以準備出發啦。第一棵花，哇！你哋睇下，笪地有好多花花，等我都執晒佢哋先。我哋見到係個啤仔，又係遍地開花。等我執幾棵最靚嘅返去先。執到差唔多，我哋準備返去開始製作我哋嘅畫啦。幾靚喎又！你哋睇下，我有幾多戰利品，仲有幾塊紅色嘅樹葉啊！佢都係我嘅好幫手嚟㗎，一齊準備開工！完成啦！除咗有花之外，我哋身邊仲有好多唔同品種嘅樹木。你哋有冇留意過呢啲樹木嘅特性呢？而家有呢個網站俾我哋認識身邊唔同嘅樹木，讓我哋可以一邊散步一邊欣賞大自然，同時又可以吸取更多嘅知識。諗起都興奮啊！事不宜遲，就由你哋陪我去捉第一隻樹靈啦！首先，我哋要揾到樹木嘅樹幹上邊掛住呢個印有 QR code 嘅綠色牌牌，然後就要 scan 咗佢個 QR code。不過你哋唔好好似我咁傻豬豬，放大佢嘅時候呢，淨係用手指去放大，咁樣呢，你會發覺，咦，影嚟影去，點解好似蒙查查嘅？原來佢係要靠右邊黃色放大鏡嘅加減去決定放大定縮細。佢同手機影相係唔一樣㗎。Scan 成功之後，我哋需要答問題先可以帶走小樹靈，所以我哋要去右上角學習一下佢嘅相關知識。除咗睇文字之外，我哋都可以睇佢嘅相，去深化我哋對佢嘅認識。你哋睇下，佢同張相真係一模一樣㗎喎。睇完資料，我就可以返嚟答問題啦。只要3條入邊，我答啱2條就可以帶佢走啦。嘻嘻嘻，我成功得到第一隻小樹靈啦！你哋都一齊嚟獲得你哋第一隻小樹靈啦！直到而家，我已經儲咗咁多個小樹靈啦！
你都快啲出發啦！等我呢個擁有咁多小樹齡嘅人考考你，你知唔知道呢一啲葉係屬於邊一種樹木嘅呢？俾啲提示你，喺香港好常見，好出名㗎。佢嘅葉係好有特色嘅喎。我哋一齊嚟開估，得啦，佢叫洋紫荊啊！除咗散步之外，你哋又有冇咩放鬆嘅小方法呢？歡迎留言分享俾我哋知喎。